上次講到我哋上到山屋，然後再落返去餐廳食個晚飯。晚餐除咗有主食，仲有生果、甜品，食物可以任添，唔會驚唔夠飽。所有食物都係由人力運上去海拔3000幾米，有咁多種食物，應該冇投訴啦。餐廳另一邊仲有手信同埋補給嘅嘢賣添。誒，樓下爭幾啫嘛？邊度買油？4蚊嗰隻幾多錢啊？明信片4蚊，郵票就1蚊，大概1個禮拜就可以寄到返香港㗎啦。又係 pay to win 嘅時候啦。行程入邊冇安排鐵索嘅人就會住喺呢啲房度。食完晚飯之後就行返上屋仔休息，準備凌晨2點鐘再起身。夜晚啲雨聲同雷聲係咁響，但係我哋都仲抱住少少嘅希望。照計劃2點鐘起身，等2點半導遊帶我哋上山。半夜雖然冇乜雨，但係好大風，上山嘅閘口又冇開。等咗30分鐘之後，室內嘅氣溫好凍好凍。職員就叫我哋返房休息，有消息嘅話就再通知我哋。3點10分嗰陣突然間話可以出發，咁我哋就即刻躝起身啦。但要攻頂嘅話，到時就要睇天氣啦，仲要喺4點半之前上多1.5 km 添。我比原定行程遲咗7分鐘先到達到 checkpoint， 雖然都批准繼續可以攻頂，但係嗰陣太大風太大霧，凍到黐晒線，成個人震晒，加上我嘅體力已經消耗晒啦，仲要行多1.5先去到山頂喎。所以我哋同其他嘅登山人士喺呢間廢棄咗嘅鐵皮屋度避風。間屋入邊有2張廢棄嘅上下格床。喺咁暗黑嘅環境之下，我哋嘅山友都有同老鼠大戰咗3個回合。逗留咗1個鐘之後，個天開始光，我哋就落山返宿舍休息。雖然上山同落山嘅路線一樣，但係回程亦都要好小心。呢次放棄咗攻頂同行鐵索，真係覺得好可惜啊！唔知點解個 friend 行樓梯可以行得咁快，而我就我影緊你㗎。之後睇返官網，早1個星期都仲係好好天，而我哋上山當日係成個禮拜唯一1日可以開到閘嘅，好似唔好彩之中又有啲幸運。神山嘅天氣真係變幻莫測啊！而我亦都要同佢講拜拜嚕。